萬眾期待吉川親隊，歡迎收睇粵語頻道。好啦，今日時間嚟到咗3月18號啊，咁就距離過年仲有324日嘅。咁就今年過完年之後發幾視頻呢，就冇倒數過年㗎，咁就300幾日冇乜好倒數啦，係嘛？又唔係8日倒數，8日倒數就話可以嗲嗲。咁就評論區呢，咁就好多擁躉話點解唔倒數啊？有啲唔係好習慣喎。既然係咁嘅話，一路倒數都冇問題。可以緩解下嗰啲單身人士、未婚人士係嘛？可以提醒你，距離被催婚嘅仲有300幾日，勁呢個整丁嚟街邊糯米雞係嘛？老母催婚，銀行追債，自己吹牛逼係嘛？咁就有部分人啦，咁就催婚催到40幾歲、50幾歲未攞老婆，咁就唔想翻屋企啦。咁大個仔啊話翻屋企冇意思，嗱老婆冇咪都冇，到時低到會唔會餓死㗎？叮得雷喺度，我等你打把支預防針先，一啲事都冇，哇住咯。咁就本身使用牙稅咧，如果過多10零20年添嘅話，就攞身份證喎，鋪個村委啦，報名啊話，咁就每年過年過節嘅話，有油啦，有米啦，有臘腸啦，有臘肉啦，仲有冇啊？有臘鴨攞唔攞？攞臘青啲攞埋佢，所以完全係唔使擔心你自己攞唔到老婆，被餓死個原因啊！共產黨會養你嘅，定得嚟啦，話一啲事都冇，過嚟探你淨話個話，後面仲跟住幾個釘沙。而呢幾個 dancer 都出名嘅喎，阿晴、阿瓊、阿玲、阿瑩，係嘛？咁就呼籲大家一定要攞到老婆啊！千祈唔好入到啲金幫會，冇用嘅。好啦，咁就將鏡頭畫翻嗰邊睇翻麻雀啊！咁就手上個牌已經叫胡嘅咯噃，入多隻二索嘅話，打隻雞仔先係叫多兩飛啦，係嘛？就用大七索3筒都得嘅喎，睇冇得降啊！咁就咁敲個牌應該都唔會碰嘅咯。如果有人打3筒即係落去情況啊！睇下點雷牌啊！就呢邊就摸隻東風啊，東風係未見過，對家話碰咁就碰住碰啦，對家話碰叫胡馬傾啦。就我為咗叫胡就選擇衝牌啦，搏一搏睇得唔得嘅。果然係 OK 啊！咁就扯咗對面隻5索翻嚟啊！咁就繼續睇下鋪㗎，睇下呢鋪牌上手先啊！咁就中西結合啊，永遠離唔開㗎。就打1筒先啦，咁就手上仲有3隻番子嘅中西發財，就有到7筒，有到雞仔啦，睇下有冇得碰先嚇。入多隻拍喎，你嗱個就咬啦咁多番子個，打都打唔切呢，正打番子打出晒腔喎喂，睇有冇得碰啊？入隻5筒又多一對牌喎。急需要碰喎，喂，搞快定定，碰隻7筒先。如果係咁打晒出先，咁就碰咗對7筒嘅話，又近咗一波啦，嚟叫胡啊！入隻6筒咁就打隻發財啫，咁就碰隻挨隻有胡叫嘅咯喎，呢金牌。呢邊就摸隻紅中啊，咁就紅中柱咯，吉車胎嘅話基本冇乜用嘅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咁就上家打隻紅筒，即係我碰咗有胡叫，但係我選擇冇碰啊，搏挨張啊，咁就入隻9索，咁就打埋隻紅筒出去啦。因為自己又碰咗7筒嘅話，咁就碰埋啲紅筒嘅話，基本冇乜牌可以挨嘅咯，咁就選擇冇碰啦，話搏挨張，咁就入隻發財，冇用嘅，得唔得碰先？挨張4索咁就入張3索，咁就正式叫胡啦，叫兩個對碰，第二用索咁就對家打隻雞仔，我冇碰啦，咁就太過睺啦，唔捨得碰嘅，咁就佢哋3家都叫晒胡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摸隻6索上家碰咗啊，咁就獎勵隻乜嘢牌啊？哦，電視機喎，液晶嗰種，咁就仲細，咁就繼續睇下鋪啦。哦，中西結合喎，因為3隻白板喎，喂。通常3隻白板嘅牌都好冷啊，我話唔知咯，就好有埋口打齊番子自摸，咁就睇打齊番子自唔自摸。有啲翁喎，隻紅中啊金鋪啊，已經叫胡噶啦，咁就碰隻可以吊詭噶啦，啲金牌，咁就拖6、9筒啊，大量卡窿，快過打牛針喎，張都入啊，咁就繼續睇下鋪啊。手上個牌一般般啦，就依然係手上3、4隻番子嘅，就入隻白板嘅話都可以吊住鹽水，咁就打隻雞仔先啦。
當時隻左手唔知搞緊乜嘢，咁就全靠隻右手嚟打，咁就冇執牌啦。但係勒硬一芒入將可以有胡叫噶咯喎，咁爛嘅牌。舉起你左手先可以挽救，張開口將親隊掟出窗口。既然係咁嘅話，攞喺左手上啦，咁就入張可以叫胡啦，咁就打隻東啦，入隻偏將七同胡，班唔班就爆包喎。咁爛嘅牌可以叫到胡，真係班摸埋隻三同喎，中埋隻發財喎。好啦，咁就繼續睇下鋪啊，咁就睇下呢鋪牌如何先啦，睇睇先。幾乎係屋仔打雷齊喎，差隻北嘅啫喎，喂，會人大會議冇人齊喎，你爛嘅生啊！入隻發財咁就打隻手拿真係先，唔覺意整滴到下加隻七索佢乜我咪好想要，我話閪啊，嗱咁想要咯。就入隻四索咁就打隻男先啦，睇下唔得碰先啊！有一碰係最好嘅。入隻紅同又一對喎，打東先啦，留隻西啦。既然係咁嘅情況下嘅話，對西情有獨鍾啊！由始至終只有你隻西難以代替，係咁噴水話。好啦，咁就入隻二索喎，好似啊，咁就碰張有胡叫咯，睇下有冇發財碰下先，係冇嘅，摸隻好似雞乸喎嗰隻。雖然手上個牌係冇胡叫啊，但係手中掌握一隻西嘅話非常之關鍵啊，咁就敵人配上高低都唔怕嘅。睇下呢張牌先啦，入隻鬼打西真係先，咁精個風平浪精個隻西啊，冇乜水蛙個。商家有呢，死仔收隻西，轉手摸隻六同字摸啊中隻西啊，咁就繼續睇下鋪啦，睇下呢鋪牌有冇使用隻番子先。東南切刀，入隻卡窿二索係非常之靚嘅喎，就。入隻四索咁就打隻東車，咁就留隻南喺度先，守住門口先，咁就同子非常之整齊嘅。呢邊入多隻南，咁就打下四索出去先啦，係嘛？就碰張入張可以有胡叫嘅咯喎，睇下有冇得碰先啦。南應該好容易碰嘅話，唔係西啊。摸隻白同係冇用啊，咁就兩邊陰拆嘅啫，咁就對家打隻南，即係碰咗正式叫胡啦，叫六九同正張無鬼嘅，睇摸都鋪正張先啊，醒神。有冇米啊？翻啲米屌你啫！咁講冇啦。摸隻一同係冇用噶，咁就叮啲雷，唔使急噶啦，啲屎毛都係唔得喎，喂！邊有碰？對家姐姐打隻九同，咁就上家馬來西亞同屋呢，咁就碰咗走隻乜嘢啊？走隻紅索對家碰喎，咁就碰隻走隻乜嘢牌翻我啊？即將揭曉，電視機嚟嘅，就中隻發財都好啦。繼續睇下鋪，咁就睇下呢鋪牌上手先。OK 喎，望見啊！我啲你哋難喺講，碰嘅，蝦餃話要碰，我要提醒佢，因為剛才呢佢係慢咁碰，唔俾我摸牌，我叫佢碰咧入齊都真嘅。摸對發財啊，咁就打隻白索碰隻入隻有胡叫喎，睇下有冇得碰先啊！呢牌應該都好容易碰得出啊話。入隻三同唔使碰啦，最後都係拆對白同啊，費事叫對碰啦，咁早啊！147帶69同啊，147索嘅。轉手摸隻雞仔至摸，哇！快個打針喎，摸二同獎。好啦，繼續睇下鋪啊，咁就視頻接近尾聲咯喎，真係快啊！我講緊係呢鋪自摸啊，咁就執呢排入張可以叫噶啦，咁就1、2、3、2、3、4、7、8、9。入隻8板嘅正式叫胡啦，叫4、7、5、8同嘅，執呢排先啊，咁就有人喺度話一周胡啊，係轉手摸隻4個碌啊，自摸啊，拜拜。